冇收廣告錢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喺 Olivia 買咗啲咩好東西同埋壞東西。我哋講壞東西先，呢一個係咩三文魚 DNA 再加 collagen 咁樣嘅東西啦。佢嘅食法咧就係你擺喺條脷度啦，然後再頂上上顎咁樣食嘅，咁佢就會喺你個口腔裏面慢慢融化噶啦。但係佢係難食到嘔咯，即係我覺得點解唔可以係一粒丸就咁吞咗佢就算啦？哦！第二樣就係呢一個咁樣嘅走豬筆啦，你就可以碌你啲頭皮啊，令到你啲毛髮健康啲嘅。咁我暫時未試到佢嘅效果啦，因為佢實在太笠啦。我每次都搽好少啫，但係佢會令到我成個頭塌晒同埋好笠咯。第三樣咧就係大家都話好好用嘅黑頭水啦，咁佢的確係真係可以清到好多油脂出嚟嘅，但係可能實少少嘅粉刺啊、酒米啊，佢就唔係好清到出嚟咯，都係要自己再加工啦。咁我覺得佢令到我哋毛孔鬆弛咧係快過清潔啊。咁我就即係我自己衡量過，我就覺得啊都好似唔係好值得咯。另外呢個就係一個泡泡面膜啦，咁佢嘅滋潤度咧我就覺得，但係咧我就覺得佢算唔算係一個面膜咧？我就覺得佢係一個水水咯。好東西第一位就係呢隻面膜，你敷住佢瞓覺啦，瞓醒之後你塊面就好靚㗎啦，再配合埋呢隻 peptide cream 咧係超 smooth 啊你啲皮膚，但係你就咁用佢咧，我覺得係唔夠滋潤嘅，所以喺啲好懶惰嘅日子咧，我就會直接搭上面我就瞓覺㗎啦。咁我都夾埋買咗 total 我諗都有6、7次㗎啦，我最多咧就買呢兩隻嘅，呢一隻我覺得係最保濕嘅，呢一隻咧敷完之後塊面係最 smooth 嘅，呢兩隻就試下咯。第二位頸膜超好用，佢係唔會搞到你落黐黐嘅。平時啲頸膜咧，咪會可能揩到啲頭髮啊、啲衫污糟晒嘅。咁呢一隻就唔會嘅，而且敷完之後條頸啲紋咧係即刻淡咗嘅。咁佢再加埋有兩塊咁嘅細細塊嘅東西啦，你可以擺喺法令紋啊，或者擺喺眼袋下面都得嘅。第三位唇膏喎，哇！呢3支真係好朋友啊，仲要係 Miffy 嚟嘅，勁得意。咁我而家個妝咧就係用緊呢一隻嘅，我個 blush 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咁個嘴嘴就係呢一個啦。我覺得係好自然啦隻色，佢好出色同埋好出色啊！咁呢一隻咧，我搽完之後咧，個嘴就係咁嘅。另外呢一隻啦，搽完之後咧，個嘴就係咁嘅。第4名咧就係呢隻 lifting cream 啦，我覺得係好好用嘅，因為我皮膚係勁乾燥啦，咁佢真係好滋潤啦。咁佢有冇真係 lift 到咧，我就唔係好肯定啦。但係佢滋潤得嚟咧，佢唔會黐入粒嘅。佢同系列咧係有2款 mask 啦。如果你皮膚係好乾燥嘅話咧，我建議你用呢一隻；你皮膚冇咁乾燥嘅話咧，就用呢一隻。